第二部堂區嘅，同好多堂區係好唔同嘅。呢度嘅堂區文化，大家都係好合作嘅。特別係呢個堂區有好多嘅青年人。我相信你同高神父啦，同埋布神父啦，你哋仲有假神父，你哋幾個咧都係都好合作之後咧，先至好以令到呢個堂區有咁有心機嘅。其實你如果一個堂區冇晒青年人咧，其實我哋而家都係越嚟越擔心嘅，就係呢方面嘅問題，因為睇唔到希望。其實呢度就係同其他堂區唔同嘅地方啦，就係好多嘅青年人，好多嘅肯幫手嘅青年人，佢哋有嗰種歸屬感喺度。你可唔可以簡單分享下，你係用咩方法令到呢啲青年人佢哋肯翻嚟聖堂，而且咧喺呢度揾到嗰個歸屬感？其實咧講真為咗呢個青年咧，就我係少啲嘅，因為我係負責主日學啦。主日學就我同主日學會多啲，同主日學導師、主日學家長就會多啲。青年咧係高神父就做得好好嘅，做得好好，真係陪伴佢哋。呢個係我真係好點講咧，好欣賞高神父嘅。佢俾好多時間同青年真係合作啊、生活啊嗰啲咁。我哋都係我哋嘅方法可以咁樣 generally 咁樣講咧，就係我哋有輔祭啦，係啊，咁每年咧，我哋領咗堅振之後咧，領堅振之前嗰個見神父嘅時候咧，每個神父都會邀請嗰啲青年嗰啲堅振班咧，你哋想做乜嘢啊？想父母乜嘢啊？邀請佢哋不如加入輔祭啦、父母院啦，都係小導師啦，佢哋都好會鼓勵嘅。咁我哋都係咧。喺堅振班嗰邊咧，就我哋都會鼓勵，不如你加入輔祭啦。咁輔祭會咧都係會去嗰個堅振班，會邀請佢哋。係啊，我哋要輔祭會咧唔夠嘅，咁佢哋都會邀請。咁呢個係我覺得最我哋最實踐到嘅一個邀請嘅。咁其他方法就係我哋都係有咩機會都好啦，我哋真係我哋心裏面覺得咧，青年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做得到係多數都係我係照顧校女會啦，校女會咁我都係會邀請嗰啲堅振班，不如你加入校女會啦。咁係夜晚我哋咧1個月1次咧喺呢度都喺呢度嘅，咁我哋聚會咧一齊食飯啦，係啊。咁其實而家青年你知道啦，好忙嘅，如果翻工嘅青年都忙嘅，讀書嘅青年都好忙嘅，所以咧佢哋有乜嘢機會，一有時間咧，如果佢哋嚟得到咧，我哋都係嗰個時間咧，我哋真係要俾嗰個時間，我哋唔會睇自己嘅時間，我呢度唔得閒啊，所以陪唔到，唔係咁樣咯，大家都係睇佢哋嘅時間，因為我哋知道佢哋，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我哋真係好 practically 我哋做得到係呢啲嘢啦。唔知仲有冇其他可能有冇留步？其實因為我留意到，我之前喺堂區嘅時候咧，都係嗰陣時係洗清之前啊嘛。跟住我哋幾個堂區就成立咗一個團，去洗清嘅團。因為睇到呢度嘅青年咧，都係唔錯嘅，佢哋其實我相信呢度嘅堂區教友咧，都係好支持佢哋嘅。我都係同高神父，我哋時時咁樣去傾偈，講呢啲。其實都係睇到嘅。佢哋點樣合作咧？就係呢度嘅青年同嗰啲可能已經喺呢度服務咗好耐嘅教友，佢哋同青年之間可能佢哋有啲諗法係好唔同嘅，因為其實唔同嘅時代嘅人咧，呢個諗法都係唔同嘅。我相信喺呢個合作嘅過程當中咧，都係有衝突所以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你有冇呢方面嘅經驗？衝突嗰個就好似我冇乜經驗嘅，不過我可以講呢度嘅教友咧，真係
老教友咧真係好鼓勵支持青年嘅，真係。同埋咧，我覺得呢度堂區嘅教友咧係好謙遜、好謙卑咁樣，我見到係咁樣嘅。咁係啊，佢哋都會話。有時我哋會做有啲嘢啦，咁佢哋咧會好支持。如果1000年出嚟咧，呢個係最大嘅對最大嘅支持。大家咧覺得真係好會欣賞，會鼓勵，會支持佢哋啦。係啊，個教友都係覺得青年係好，佢哋大家都覺得一定要鼓勵嘅，一定要支持嘅。咁衝突嗰個方面咧，我就冇乜，可能我冇見過，我唔知係啊，因為大家都好成熟，所以咧我唔知係咪有冇高神父有冇見過，我唔知。係咁喺呢個堂會真係冇不過有啲堂會係有嘅，我知嘅。我真係想因為都係冇就係冇嘅我哋唔係話一定有。真係想鼓勵其他堂區多啲去鼓勵青年人。如果有衝突嘅話咧，可以解決嘅。其實都係大家一齊為天主做嘢嘅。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希望更加多嘅人喺呢個成長當中，喺呢個堂區嘅團體當中咧。揾到嗰份歸屬感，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啊，因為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咧，都係咁樣慢慢喺堂區當中係長大嘅。因為其實當我嚟到香港之後其實我哋差唔多時間係咪？係啦，差唔多。嚟到香港之後咧，其實真係發覺到有啲唔同嘅地方嘅。譬如話即係我哋講嗰個歸屬感。我之前其實而家。仲係當我翻去屋企嘅時候咧，好多嘅人咧對嗰個堂區嘅感情係好唔同嘅，嗰啲係覺得有份歸屬感，好似自己屋企咁樣嘅。反而嚟到香港之後咧，可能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可能好淡嗰個，冇咩歸屬感咁樣嘅。所以其實我哋真係而家慢慢都係慢慢推動呢方面。使到更加多嘅教友咧，特別係青年人，對堂區有歸屬感。而且咧喺靈修方面都係嘅。我之前我屋企即係鄉下嗰邊嘅青年人，佢哋冇參加彌撒，佢哋可能出去做嘢啦，離聖堂都好遠嘅。咁佢哋自己都會祈禱嘅。同埋去到一個地方之後咧，佢哋第一件事就係揾附近有冇神堂？呢個係我好見到嘅。係啊。而且神父咧都會鼓勵佢哋。反而喺香港咧就係可能呢方面有啲欠缺嘅呢方面嘅。所以其實你有呢方面嘅鼓勵嘅説話俾佢哋。係啊，我覺得咧香港係真係非常之點講咧好。發達啦，可能呢啲人咧領導大家咧係追隨自己嘅嗰個將來嘅時候咧，就冇乜時間係嗰個係啊，同埋可能好似文化咧係好似青年冇時間望彌撒咁樣嘅文化，好似大家都好似咁樣接受。不過係我哋要接受嘅，佢哋嘅忙碌我哋都要接受。不過咧，都係我哋要真係要大家要鼓勵，活上鼓勵。佢哋都要真係望彌撒嗰個祈禱生活。可能我都覺得佢哋大家青年啊，唔止青年啦，大家做咗一個教友，做咗真係一個天主教徒啦，天主嘅仔女咧。呢個祈禱生活真係要大家都要堅持，要加強呢個思想。咁我唔知點樣鼓勵大家好多青年啦。我覺得咧係如果心裏面覺得自己係基督徒，自己咧真係
自己同埋天主嘅關係如果有得呢個自己同埋天主嘅關係咧，係生活裏面其實好多嘢係可以解決嘅，其實所以我覺得我哋大家都係青年人咧，都係要加強自己嘅信仰，嗰個真係要堅持自己嘅信仰咯，係啊，所以我哋好容易講係青年好忙啦，係冇時間啦。不過係啊，有時咧我哋喺呢邊太多，我哋話青年好忙啦，太忙啦，冇時間啦。呢啲多咗之後咧，冇人係記得你都要祈禱喎。雖然青年人都要祈禱喎，你都係呢啲鼓勵咧，我覺得我哋都要做多啲呢啲鼓勵咯，係啊，咁係啊，咁知道青年係年輕人係好多選擇同埋好多將來嘅，咁都係如果想鼓勵就係真係要自己同埋天主嘅關係，真係要加強建立呢個每日其實我同有啲青年都係會講，最少你起身嘅時候，如果你唔識講好靚嘅嘢，你唔使一定要講好靚嘅嘢嘅。同天主好似一個朋友，而家多謝你，我而家係就要做乜嘢啦，要學乜嘢啦。你講呢啲都係已經祈禱。咁有時都係我會同青年人講嘅。咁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每日生活裏面未開始嗰個日子之前最少同天主傾偈咯，係啊，我可以鼓勵得到係咁多，係啊，同埋因為望彌撒，係啊，大家都知道佢哋好忙啦，係啊，你係同佢差唔多喺呢度6年係咪？係啊，即係呢個係你第一個同佢。係啊，以前喺聖雲先，不過英文團體咯，係淨係星期日去幫忙。即係將軍澳嗰邊。係啊，聖雲先將軍澳嗰個英文堂。係啊，嗰陣時就我教初領聖體班嘅，係啊，嗰陣小朋友啦，都係好開心嘅，因為唔同嘅國家嘅小朋友都好開心。咁而家你係同佢即係主要做啲咩工作啊？我就主要做係我係主日學神師啦，係神師係主日學啦，照顧主日學啦，同埋婦女會啦、校女會啦，同埋一個基基團啦，不過係嗰邊富坑嗰邊嘅，佢係每星期三啦，所以星期唔係星期一同星期五都係有啲嘢做緊，婦女會係星期五啦，係一個月一次咧耆英會啦，聽日就耆英會啦，係咁係啊，係咁多啦，係啊，即係。因為大個堂佢好大嘅，呢個地方真係好大嘅，係啊。其實我都知道嘅，你哋係定期咧會出去探訪嘅。係啊。其實呢方面好難得嘅，因為去到教友屋企咧，一係佢哋好歡迎你去，一係你肯去。係啊，都係需要大家肯做先得嘅。係啊，你哋呢方面，你哋出去探訪嘅時候咧，真係。差唔多嗰啲教育咧都係翻到聖堂嗰啲嘅，係啊，相信呢方面都係好鼓勵佢哋。所以你呢方面你哋差唔多堅持咗幾耐嘅？其實咧我嚟咗之後咧就我聽係以前已經有噶啦呢個。咁如果神父唔得閒咧，修女咧有時都係神父同修女一齊嘅啦。咁我嚟咗咁樣咧，就6年啦，已經係。不過我初嚟嘅時候，因為我係大頭蝦啦，成日都唔記得佢哋嘅地址啊咩嘢，我自己唔識去啦。咁係之後就慢慢特別熱情嘅時候，我哋覺得真係好需要。所以咧熱情嘅時候，雖然有時真係去唔到佢哋屋企啦、老人院啦，不過。我哋都係，如果有機會咧，我哋真係要，所以都幾耐嘅，已經好耐噶啦。呢個文化係啊，所以而家咧就係啊，你神父你講啱，有時尤其是係佢哋未必係歡迎我哋啦，咁我哋要問佢哋先嘅，係啊，打電話俾佢哋，係啊，有時佢哋都要出去復產啊，咁而家1個月1次，
我哋咁樣啦。如果真係需要嘅時候、重要嘅時候，我哋會開多啦。咁樣咁老人院都係有時有啲老人院係難入嘅時間啊，嗰啲係同埋都仲有係啊。有啲喺老人院咧省領洗啊，咁嗰啲咧都係我負責嘅。咁佢哋會話俾我知，佢哋省領洗咧就我都會揾有啲教友幫忙，特別係聖母軍嘅組員咧都。佢哋都幫助好多係咁樣嘅，咁我同佢哋合作咁樣啦，所以係啊，呢個都係已經好耐噶啦，係啊。其實而家香港嘅長者咧係越嚟越多嘅，有啲教友都係嘅，佢哋好耐可能翻到嚟聖堂，而且咧我哋有啲唔知嘅，有啲就知道嘅，佢翻到嚟嘅，係啊，其實我想再問下你喺你咁樣去探訪佢哋嘅時候咧，你睇到嘅佢哋最需要係乜嘢？其實我睇到係佢哋最需要係同人傾偈咯，係啊，我覺得嗰個陪伴，因為佢哋好想唔係同仔女住啊嘛。咁其實佢哋想傾偈啊，佢哋想分享啊，我哋聽下佢哋啊。咁我哋一定啦，係教友就係我哋會送聖體啦，係啊，咁送聖體，我覺得係啊，送聖體佢哋都好欣賞，不過係送聖體係最重要嘅，佢哋知道㗎。咁其實傾偈嗰個，聆聽下佢哋想講乜嘢，係我覺得係嗰個陪伴嗰個，想傾下，想聽下嗰啲啦，係啊。係，我覺得呢個就係啊，同埋佢哋覺得有人係關心，係啊，咁關心呢啲係最，我覺得佢哋最需要嘅，係喺香港好物資太多啦，咁其實呢啲嘢唔係好重要嘅，佢哋最重要係有人聽佢哋啦，同佢哋講。其實我之前喺堂佢都係咁樣諗，因為我睇到教友咧好孤獨。所以之後咧就我同嗰啲送聖體員講，我話你哋起碼要同佢哋坐低，就唔好送完聖體之後，要坐低聽下佢，你哋未必講嘢嘅，但係可能佢哋重複又重複，你每一次去，你已經好熟悉佢所講嘅即係嗰個故事喎。可能係都係有關佢嘅仔女佢之前做啲嘢嘅，不過真係要留心聽下佢哋講嘢，呢個都係好需要嘅。我相信係我哋嘅堂區嘅牧靈嘅工作當中，呢個為而家嘅社會嚟講真係好重要嘅。係啊，其實第二個堂區咧都係今年都係影響唔錯嘅，有啲堂區咧已經。真係好少，有啲甚至乎係冇嘅。其實你哋呢方面福傳，你哋每一年都有好多人你哋點做？其實咧，我覺得都係要欣賞教友啦，係啊，教友都真係好好啦。咁呢個方面，咁我哋咧每年咧嗰個呢個係唔係帶成人嘅？不過咧，我哋會去所有嘅學校，因為我哋屬於3間學校啊嘛，恩主教同埋恩主教書院同埋聖母聖心小學，同埋咧大埔天主教幼稚園啦。咁或者我同神父啦，報神父、高神父假神父，咁我哋咧甚至龍神父，我哋會去。有時咧我就會請，如果有啲其他忙碌嘅話咧，我都會請嗰啲有啲教友會去喺學校講嘅，係講我哋天主教，我哋係天主教嘅。咁如果呢個做天主教咧係天主嘅好大嘅禮物，如果有興趣你哋可以加入，我哋有舞蹈班、主日學，咁呢啲咧每年都做。咁我初嚟嘅時候，我見到呢個咧，覺得非常之好啊，你好似有一個文化咁樣咯。咁甚至係我自己都係嚟咗呢度啦。有時我自己邀請嘅嗰啲
都係佢哋嚟咗，係上舞蹈啦，係佢哋帶埋佢哋仔女主日學啦。咁呢個係好實踐嘅，好實踐嘅，我哋真係做緊嘅一個啦。咁係其他個位好多咁多教友都係會做啦，係咁多個友都係。咁有啲都係喺我哋擺咗有啲 banner 喺出邊啊嘛，咁有啲都係佢哋自己嚟有興趣會問下，咁係佢哋我所有知道嘅就係呢啲嘢，係啊，同埋都俾機會係有關社組啦，做得好好。關社組咧就係唔會話淨係教友嘅，佢哋所有都係佢哋父母所有人喺街邊冇屋企啊嗰啲，佢或者有其時係獨居嘅長者，咁嗰啲有時係佢哋邀請呢度一齊食飯啦，有時係佢哋會派飯啦，咁呢啲嘢都係一個方法。係啊，我哋都做好多唔同嘅方法嘅，係啊，宣傳咁樣咯，係啊。其實真係而家特別疫情之後咧，嗰個挑戰都好大嘅。係啊。因為好多之前領晒好多嘅，可能而家就少咗好多。係啊。所以呢方面都係需要我哋即係喺堂會當中去推動每一個人咧。都係有呢個責任去福傳，福傳好緊要嘅。係啊，其實呢個都係教會嘅使命啊，即係福傳。都係耶穌話俾我哋聽，要咁樣去做嘅。其實仲有冇其他你想即係你諗到嘅？其實咧係神父你話嗰個疫情之後嗰個挑戰真係挑戰好大啦，同埋好多教友又走啦，係啊。咁其實我哋主日學咧以前係300幾個嘅小朋友，而家係150幾個咁樣咯。所以睇下初嘅時候，我哋都好多真係好多挑戰，因為唔夠人手啊，讀經組又唔夠人手啦，負責又唔夠人手啦，好多係咁樣。嗰個疫情之後，好多教友走過之後咧。好多嘢係好似唔習慣咁樣，咁大家都教友同埋我哋大家都係好勤力，邀請係參加呢個聖會啦，參加嗰個聖會，咁而家都我哋掂好 OK 嘅，咁樣 OK 翻嘅，咁係啊，所以可能信仰就係咁樣咯，挑戰當中係呢個都係一個機會。增加嗰個教友，係啊。雖然我哋話嗰個疫情之後，好多人都走咗之後，好似有啲唔同咗啊，習慣都係以前係習慣好習慣咪好足夠人啊，係啊，你喺呢度你已經有晒幾多組啊。咁初嘅時候，我哋真係呢個好多我哋經過呢個嘅困難嘅咁我覺得天主係真係俾我哋一個機會，點樣係都佢都係幫我哋邀請好多教友嚟呢度一齊服務，一齊生活佢嘅天主佢嘅點講咧，佢嘅使命。咁呢個都係挑戰過之後，經過挑戰之後嗰個經驗都係每次經驗都係領導我哋，幫助我哋點樣繼續咁樣努力行。咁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發生緊嘅時候就好難啦，係經過咗之後就天主就係咁樣咯，係咁樣咯。咁其實我哋仲想問下你，就係因為我哋平時咧嘅教友嘅靈修生活即係大家覺得要參加彌撒，即係禮拜日要翻彌撒。可能有啲教友咧就係每日都會翻彌撒嘅。呢個好似已經變咗喺聖堂當中，我哋主要去做嘅嘢。就可能早禱、晚禱，或者啦每個經都好似係好個人化嘅嘢。即係我哋其實當我哋去睇一個信仰嘅團體嘅時候咧，大家嘅祈禱其實好緊要嘅。係啊，因為都係我自己本身嘅經驗。我細個嘅時候咧，都係好多人一齊祈禱嘅。我哋話係通工啊嘛，即係大家一齊祈禱。而家
其實屋企人咧都係好堅持嘅，所以你呢方面即係喺你嘅神堂咧，有冇呢方面嘅經驗，或者即係除咗彌撒之外，有冇其他嘅大家一齊祈禱嘅經驗？係啊，都有嘅。不過我都想講翻嗰個每星期日嗰個彌撒咧。神父你講歸屬嗰個咧，我覺得大家都好匆忙嗰個時間啊，淨係睇時間啊，拎完先睇就可以走啦，咁樣嘅教友都有。係不過我哋唔可以唔可以 judge 嘅，我知道。不過係啊，我覺得好似有時咧，我哋就要點樣鼓勵教友咧？係啊，係好似講過咁樣，天主同埋自己嘅關係嗰個咧，嗰個好重要。如果大家都覺得呢個重要嘅話咧，嗰個祈禱生活咧，都係佢自己咧會好啲嘅。咁係啊，咁我哋咧都係有每個月一次，第一個星期四好似夜晚朝拜聖體嘅，同埋咧星期三咧，第一個星期三咧喺富坑嗰邊教友都係一齊朝拜聖體啦。星期五咧婦女會自己，因為有時係佢哋參加唔到個夜晚嗰個咧，我星期五咧第一個星期五咧，我哋都婦女會都係特別龍神父幫我哋負責啦。有時龍神父唔得閒咧，就其他神父啦。咁我哋都朝拜聖體嘅。咁一齊團體嘅祈禱生活就係呢啲係多呢啲係啦。呢啲就係呢啲啦，咁係啊，咁我都想講嘅，有時咧我同好熟嘅佢有啲教友咧，我都會話，其實咧嚟聖堂咧，或者尤其是係服務啦，咁服務嘅時候咧，唔好喺。真係我要服務，我送聖體，我要讀經，我一定做呢啲嘢做好。咁心裏面同天主嘅自己嘅關係咧，都係要好似你覺得服務係好重要，好似咁樣，你都要覺得天主同埋你嘅關係係一定要好，同埋咧嗰個係啊，嗰個心咧真係好重要。咁有時都係好熟嘅。同好熟嘅教友就有啲都會講嘅，係啊，因為有時好似嗰個服務好重要啊。不過咧，好似譬如領聖體啦、明供聖體咧，咁嗰啲就好似有機會都唔會參加啦。咁嗰啲不過係我哋都我都唔係好批評嘅。不過我好熟嘅嗰啲教友就會講，最緊要係你同埋天主嘅關係嚇。你覺得天主同埋我天主睇到我同天主呢個關係重要，呢個係最重要嘅。你一定要服務嗰啲唔係嘅，嗰啲服務係因為天主同埋你嘅關係嘅果實，嗰啲服務出嚟，咁你就奉獻你自己生活，你自己嘅時間，呢個應該係咁樣。我時時都會講呢啲嘢嘅，不過係啊，同熟嘅教友你就會講咯。咁係啊，咁我哋嘅團體祈禱就係嗰個面供聖體嗰啲多啲啦。係啊。如果我想做多啲嘅話咧，就係不過我哋嘅聖堂好細啦，冇乜地方啦，所以咧嗰個歸屬嗰個團體一齊打發時間，嗰啲地方唔夠係我哋。其實你頭先真係講咗好重要嘅嘢。嗰個服務咧，可能係一個好外在化嘅，即係可能都係話好似一個我哋同天主之間嗰個關係嘅果實。其實真係有時我哋唔係話即係你講咗好多次，我哋唔係批評人。不過其實都係事實嚟㗎。有啲教友咧，佢覺得服務嘅時候咧，佢先至會返聖堂嘅。幾時冇服務咧，佢就唔返嘅。呢個都係一種，其實我哋需要使到教友可以明白嘅地方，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個係神嘅，一個係修女。如果我哋唔講，邊個講咧？係咪？係。覺得冇人講，所以我哋就算有啲教友聽到未必好開心，但係咧，我哋都需要講出嚟，使到佢哋明白。我
哋要加深同天主之間嘅關係。當然啦，服務係好重要嘅。但係如果我哋嘅靈修咧，可以通過呢啲服務，更加同天主之間嘅關係更加緊密嘅話咧，其實更加好嘅。我相信呢方面咧都需要教友特別係我哋可能領咗洗好耐嘅，都可能新領洗嘅教友，係呢個同天主即係回應唔同嘅召叫，回應翻天主對我哋嘅召叫嘅時候咧，我哋需要有呢個起碼呢個反省喺度嘅。如果我哋就係冇呢方面嘅認識，我哋真係話要服務，跟住我哋冇服務，就好似冇咩關係嘅話，對我哋好慘嘅，對我哋嘅信仰，真係已經嗰個係好正常嘅信仰。係啦，對我哋嚟講咁樣。係，我都覺得呢樣嘢就，我睇到呢樣嘢就好需要嘅，係啊。不過好感恩大家教友都。係啊，好似神父你講，係啊，未必係有啲教友中意嘅。不過嗰個我好想教友咧，係佢嘅重點就係嚟到呢度先同佢嘅重點就係同天主傾偈，同天主嗰個關係。因為同天主講唔到嘢，同天主冇關係，我生命真係唔得咁樣嘅諗法，唔係扮嘅，梗係。係咁樣嘅，我係好嗰個重點就係，因為天主，我好想大家所有教友咧係，我嚟到望彌撒聖堂望彌撒服務就係因為天主嗰個重點就好想佢哋大家都係咁樣繼續有咁樣嘅信仰咁樣嘅信德。